大家好啊！今期咧 ，Johnny 帶大家去到我哋嘅中山城區，我哋嘅東部旗江新城嘅總部啊，嚟到我哋嘅富源108天暖嘅呢個小區啦。咁呢個小區咧係位於我哋嘅成個中山未來嘅最中心嘅位置，而且嘅話咧，我哋小區樓下咧就係有我哋嘅18號線嘅地鐵口啦。非常之方便，而且嘅話咧，我哋距離中山站同埋中山北站咧，都係2點幾公里就可以到達噶啦。未來我哋前面仲有一條深澳高鐵啊，建成咗之後咧，我哋去到香港嘅話咧，只需要4個站啊。如果我哋係揸車嘅話咧，行我哋嘅深中通道咧，1個鐘左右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噶啦。如果冇開車嘅話咧，我哋仲有我哋嘅香港嘅直通巴直接去到香港，非常之方便啊！呢個小區咧周邊全部都係俾公園圍繞住嘅，有中山公園啦，同埋我哋樓下嘅濱江公園嘅，非常之正啊！而且我哋呢個社區嘅話咧，係屬於一個120萬平方嘅超級綜合體，旁邊咧未來仲會有我哋嘅雙子塔，屬於係我哋成個中山嘅地標性建築啊！而且嘅話咧，我哋呢個大平層係屬於成個中山嚟講非常之稀缺嘅，有298啦、410平方啦，同埋我哋嘅708嘅。咁除咗呢個大平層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靚產品，就係我哋嘅公寓產品啦，非常之靚啊！47平方至73平方嘅公寓產品，而且回報率咧係有6厘咁多噶。嗱，咁我哋望一望成個小區嘅大門入口啦。非常之豪嘅一個設計啊！咁呢個大門口咧，佢係有9米嘅挑高，而且嘅話咧，設計咗我哋呢個新加坡嘅拉絲水木嘅感覺，非常之大氣啊！園林嘅設計咧係用翻我哋嘅一個寶格力嘅園林設計，係屬於我哋中山首創嘅一個園林設計嚟嘅。做成咗之後咧，成個園林都係非常之大氣嘅。小區亦都有泳池啦。有園林綠化啦，呢啲全部都係配齊俾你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先去睇公寓，然之後再去睇大平層啦。Let's go！ 嗱，咁依家2部 lift 啦，咁上到嚟呢個示範單位上面就可以睇到我呢邊嘅宣傳廣告噶啦。嗱，睇住啦，做豬中江，收租王啊，so easy。咁咧，硬腳1個月可以收1800蚊1個月啊！咁1800蚊咧係我哋嘅47平方嘅單位，總價先係30零萬就可以攞低噶啦。好，即刻去睇睇我哋呢個47平方嘅單位啦。嗱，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 A1 戶型啦，47.24方啊。咁面積咧係我哋香港嚟講咧就係508尺嘅。嗱，望翻我哋呢個單位啊。咁Johnny咧頭先已經係上到嚟睇咗啦，發覺係可以做4房嘅，非常之驚人啊！嗱，咁望翻呢邊咧係有一個客廁嘅位置，咁其實洗手間嘅空間其實係 OK 嘅啊，做得啱好。呢個係一個坐廁嘅位置啦。咁呢邊咧仲有一個餐廳嘅位置。嗱，雖然講呢個面積段有啲細啊，但係咧佢該有嘅都係俾到你嘅。嗱，呢個餐廳位啦。咁呢個係可以做一個客廳嘅位置嘅，咁放翻一個屏幕喺度啦，做翻一個呢啲咁投影啊都 OK 嘅。咁當然啦，呢啲單位咧只係適合我哋呢個投資啊、出租啊、做呢個收租王嘅。嗱，呢個位置咧，如果你係自己住嘅話咧，係可以做多個房間嘅，做個書房位啊都 OK，咁啊屬於一個房間啦。嗱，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位啦。開放式廚房，咁呢邊咧仲有一個房間嘅，咁呢個房間咧係做咗1.5米嘅大床，望翻我哋小區園林嘅景觀嘅。嗱，47個平方啊，真係難以相信可以做到4個房啊，因為佢嘅挑高咧係有4.5米嘅，所以係做到買一層送一層。即刻上2樓去睇一睇。嗱，2樓呢個位置咧，佢係可以做咗一個房間嘅。嗱，呢個位置間開佢去做一個房間，咁呢邊咧都係有一個房間位置嘅。嗱，做咗一個嗱，其實 Johnny 有1.7米啊，咁樣嘅話咧，啱啱好一舉手就摸到噶啦。大致上咧係有成2米2米左右一個高度嘅。咁呢邊做翻個房間係 OK 冇問題嘅。咁
帶大家去睇另外一個單位，63平方嘅，做得仲加靚啊！嗱 OK 啦，咁呢個E2嘅戶型咧係做到62平方嘅，咁即係按翻我哋香港嚟計咧就672尺噶啦。嚟即刻睇一睇入邊，咁入邊嘅話咧做翻一個大裝修設計啦。咁其實佢係做咗3房同埋有2個衛生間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噶啦。嗱，馬桶個位置咧其實啱啱好喎。咁沖涼嘅位置咧，嗱，其實我身形嚟講咧其實夠位嘅。咁咧以後做公寓嘅話咧都唔覺得壓抑嘅，到時候俾有客人咧都會有比較 OK 嘅評價嘅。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 LDK 嘅設計，餐廳呢個廚房位啦、冰箱位啦，同埋呢個餐廳位。咁嗰個位置咧仲有一個陽台仔嘅，望翻我哋嘅成個小區嘅園林係非常之正嘅。咁呢個窗啦做得非常之大氣啊！嗱，60幾平方咧喺我哋中山呢邊咧係只能夠做到1房嘅。咁呢個公寓咧係可以做到3房㗎嚇，其中係2個房間同埋1個書房嘅位置。咁我哋上到去2樓去望一望。咁我哋行到樓梯呢個位置啦。咁如果真係自己住嘅話咧，樓梯行樓梯要小心啲嚇，有少少窄嘅。嗱，其實還 OK 啦，總體上，因為咧買翻嚟咧其實係做公寓嘅，周邊嘅房價咧，你其實可以嚟到現場打開個 Apps 去睇一睇周邊嘅一個價錢嘅嚇，呢個係呃唔到你。咁嚟到呢邊嘅話咧，呢個63平方嘅單位咧係做到2房同埋加1個書房嘅，而且嘅話咧空間係唔細嘅喎。如果嘅話你拎嚟出租嘅話咧，每個月可以攞到2200，加埋分紅咧係接近3000蚊嘅價錢嘅，係非常之可觀啊！回報率係去到5% 到6% 嘅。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主人房嘅單位啦。咁呢邊係有窗嘅，望翻我哋小區嘅園林。咁呢邊咧仲有一個衛生間嘅，做咗個套間嘅設計。空間其實真係還 OK。咁其實買呢種單位嘅話咧，呢個投資係 very good 嘅嚇。咁如果係真係拎個住嘅話咧 ，Johnny 係建議買我哋嘅大平層單位，係非常之舒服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嘅大單位啦。呢套大平層，頭先我已經上咗嚟睇咗噶啦。咁我而家就係同電梯位呢邊出到嚟啦。嗱，咁大平層咧有分為298同埋410平方，同埋呢個708方。難以想像啊，708平方咧，佢係有2個電梯入戶嘅。咁298平方咧就係呢一戶，410平方就係呢邊嗰戶啦。咁Johnny 咧就直接拍一拍我哋嘅410平方嘅，俾大家去參觀一下啦。嗱，咁呢邊咧做咗一個雙門嘅一個設計啦，一個實木門嘅，非常之 OK。咁如果唔中意嘅話咧，可以換其他方式嘅喎。咁入到嚟呢一邊咧，就會有一個小小嘅一個儲物間啦，同埋包括我哋放鞋嘅位置、洗手嘅位置嘅。咁呢邊咧係 set 咗全部都係木櫃，方便我哋收納噶啦。咁嚟到我哋嘅最大嘅亮點啦，就係我哋呢個100平方嘅一個會客廳 LDK 嘅設計。嗱，客廳做咗個超大嘅 sofa， 望住我哋嘅320平方嘅一個超勁嘅景觀，有一線嘅江景啦，一線嘅城市景觀啦，都係盡收眼底，非常之靚啊！咁我好多朋友都問我，你拍咁多大平層，拍咁多豪宅，要大嗱成幾百萬上千萬，到底有咩客戶嚟買單呢？我心入邊諗，你真係問得非常之膚淺啊！因為想擁有呢啲咁嘅珍品嘅朋友咧，都係非富則貴，喺世界各地肯定係有數之不過嘅物業噶啦。咁對於我哋大灣區嚟講咧，擁有一套咁大嘅咁靚嘅大平層咧，係非常之多嘅富豪想擁有嘅。咁呢啲咧係屬於用來收藏嘅精品。嗱，咁呢個大陽台咧，38.6米啊，圍住成個大平層，
非常之闊綽啊！咁望翻嗰邊嘅光景啦，嗱，擁有呢啲豪宅嘅話咧，係多數富豪嘅身份嘅象徵嚟嘅。嗱，望住我哋成個東區嘅景觀啦，同埋我哋嘅旗江河啊。咁下邊呢塊空地咧，未來係做一個商業街嘅。咁圍繞住呢條河嘅一條河嘅景觀咧，係做我哋嘅東區濱江公園嘅。往前少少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人才公園啦。前面嘅話咧，喺呢條高鐵，我哋位於呢個中山站同埋中山北站嘅中間位置啊，位置係非常之好啦。咁再往前方咧，仲有一個深澳高鐵。咁未來整好咗呢條深澳高鐵之後咧，我哋係只需4個站就可以到達我哋香港噶啦。嗱，呢個大平層真係非常之正啊！410個平方啊，你中唔中意呢？嗱，咁我哋呢個會客廳啦，再加埋我哋呢個茶室啦。咁呢個位置呢係屬於一個吧台嘅位置啦，中西一體化嘅廚房啦。做咗 LDK 嘅設計，咁廚房位置咧做到有成10幾個平方嘅，做咗一個 L 字形嘅設計啦。咁呢邊咧係做咗一個櫥櫃，加埋我哋嘅烤箱同埋我哋嘅咖啡機嘅位置嘅。咁呢邊咧空間係非常之十足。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套間位啦，屬於一個一線光景嘅套間。呢邊仲有一個衛生間嘅位置，有成10個平方㗎。而且佢仲有浴缸，非常之正啊！呢個走廊嘅位置呢，佢係有客廁位啦，亦都有我哋嘅保姆房一個洗衣房嘅位置嘅。咁呢個位置呢，係負責俾你去閱讀區啦，同埋你嘅食雪卡、飲紅酒嘅位置嘅。咁旁邊呢，仲會有一個套間位，呢邊 set 翻一個大衣櫃。咁呢個位置洗手間啦，有成6、7個平方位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休息區啦。休息區係望住我哋嘅小區園林嘅景觀，非常之寫意。呢邊仲有我哋呢個套間位啦，做咗一個超大嘅衣櫃啊。咁呢個房間咧係有成20個平方嘅。望翻我哋洗手間嘅位置啦，係非常之闊綽嘅，空間十足。OK， 咁依家成個小區都已經係影晒㗎啦。咁 Johnny 咧跟大家去分析下。咁呢一期入邊咧，包括拍咗我哋嘅公寓產品啦，同埋我哋嘅大平層產品嘅。咁公寓產品咧 ，Johnny 係覺得值得大家嚟睇一睇嘅，因為咧總價低，先30零萬到70零萬嘅總價，47平方至73平方都有得揀，而且嘅話咧回報率係非常之高喎。係有1,800蚊至2,500蚊嘅固定收入，再加埋分紅，最起碼去到5厘、6厘嘅一個回報率嘅，非常之 OK。而且嘅話咧，同呢啲大平層嘅客戶住埋喺一齊，圈層係非常之純粹嘅，全部都係好嘅圈層。咁未來嘅話咧，呢周邊嘅配套成熟起身咧，係屬於我哋成個中山富人區嘅中心位置，係屬於我哋嘅旗江新城核心嘅位置嚇。咁講講大平層啦，咁大平層單位咧係成個中山係比較稀缺嘅嚇，包括喺我哋嘅中心城區入邊咧係更加少之又少嘅298平方、410平方同埋呢個708平方，包括我哋中山嘅1+1嘅老細輝哥，相信有碌到我哋大陸嘅視頻都知道輝哥都買咗呢邊嘅大平層708個平方嘅，包括我哋中山嘅鮑魚王子廣哥唔知大家有冇去過佢嘅酒樓去食過飯啦？海港大酒樓咁好多中山嘅呢啲企業家老細都買咗我哋呢邊嘅富源108天暖嘅呢個大平層因為大家都中意呢種 view， 中意呢個中心嘅位置所以嘅話咧，碌頭呢條視頻嘅朋友中意呢種大平層或者係公寓嘅話咧，事不宜遲要打電話俾 Johnny 或者 WhatsApp Johnny， 帶大家去到現場去考察一下嘅。嗱，講一講呢個大平層嘅均價啦。咁好多人宣傳都係16,000蚊，但16,000蚊1平方咧，只不過係起因為咧
係按照最平嘅價錢去跟大家講嘅。咁越高咧就越貴噶啦。咁相信大家咧對價錢呢樣嘢咧非常之敏感嘅。咁對於大平層客戶嚟講咧屬於一個想買套樓去收藏一下嘅一個觀念比較多咁如果中意呢條視頻嘅話咧，點一點個 like。如果身邊有朋友揾緊城區嘅樓盤咧，記得轉發俾佢啊！咁唔該晒大家幫手點翻個訂閱咁覺得 Johnny 視頻 OK 嘅話咧，可以陸陸續續去睇下 Johnny 下期會拍咩樓盤分享俾大家啦。咁今期嘅視頻咧就拍到呢一度啦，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